預備。喂，嗰邊嗰條友咧，好似成日咧望過嚟咧，好似及我哋咁樣。咁啊，我都話你條友引好多基佬啦。喂喂，行過嚟啦喂！佢真係啲女士啊，次次同佢出去。兩位小姐你哋好，我叫 Antonio，你哋係咪第一次嚟西班牙玩啊？係，我係 Ricky 嘅，佢先啦。我想問下兩位有冇興趣同我去 Novi Sad 嗰度？我啱啱問朋友借咗部私人飛機，可以載我哋一齊過去玩。咩 Novi Sad 啊？3條麻甩佬去咩旅行啫？我係都唔係同你去啦，我哋去有咩做啊？咁我哋可以去觀光，飲下靚酒，傾下偈，甚至可以做愛。做愛？你同佢啊？如果你哋唔介意，我哋都可以玩3個一齊㗎。Antonio 先生係嘛？唔好話我而家同我男朋友訂咗婚啦，我就算冇訂婚啊，我都唔會同你去埋啲咁嘅咩 no 咩 v 咩些嘅地方單獨相處，仲要同我做愛又要玩3P 咯。你知我塊鏡啦，我係啊，我都揾嗰個靚仔佢哋10倍嘅先啦。唔係喎，我想去喎。唔係啊嘛？我真係想去喎。